好多人都唔相信我哋小燈光嘅點心係手工製造㗎。你睇下，我哋後期5點鐘幾十個師傅都做唔切，客人食過基本上都翻轉頭嘅。我哋家族做咗30幾年嘅餐飲，識牌人基本上都識我哋㗎啦。好多人都中意食我哋嘅地道豬油包㗎，放咗好多果油落去，冇咁甜冇咁膩。外邊食嘅糯米雞邊時有咁足料啊？糯米啊都係用瑤柱師撈過㗎。而家嘅糖沙翁好少人做㗎。我哋呢個新出嘅脆皮燒雞包你翻床味。香茅焗爽豉，張推嘅時候佢要喐㗎，我哋真係真材實料㗎，銳格嘅配方，使咗好多錢㗎。我哋唔會為咗賺錢放啲亂七八糟嘅添加劑落去，自己能做嘅嘢都係自己做。從猜皮開始，從磨豆開始，我哋呢個牛肉嗦炒麵係好考功夫㗎，好似食爽爽麵一樣。客人話我哋小燈光食過翻床味，真係冇得彈。手工點心咧，先經得起時間嘅考驗。